我今日就陪整容公子啊，唔係慕容公子去川二玩。我想講我啲 friend 全部都6、7年前睇你，而家完全認唔到。後邊望望鏡先啊！後邊望望特鏡。我想講咧，今日我約你喺旺角食飯啦，我真係認你唔到咯。你同6、7，你真係整容整得好誇張，你蛇精男咁樣。唔係啩？唔係好靚啊！好靚啊！你話？好靚。人哋話你整得好靚啊！係咯。你皮膚又靚。皮膚又靚，因為佢全部都係全部都係假嘅，全部都係假噶嘛。假㗎。哇！個穿上龍 LV 好靚。哇！呢排穿上龍 LV 周圍都係啊，吸引力法則啊，最新嘅 LV 咯，單同你睇啊。好啊好啊。喂，打耳窿，打耳窿，打耳窿。係啦，好啦，你唔好撞咗。撞到佢耳仔爛啫，又唔係我冇所謂啦。 OK，哇！擦翻個靚嘅。嚇，打完㗎啦打。定啦，已經有個消息痛啦。哇！啊，整容公子啊，其實你細個都個樣唔差，點解而家整容整到成個張敬軒咁樣咧？真係好似，你覺得佢似唔似張敬軒啊？唔係太似。唔係太似，你邊有張敬軒咁靚仔啊？OK， 新年快樂！新年快樂 ！OK， 多謝支持，拜拜。拜拜。同慕容公子食完飯嗰成日街之後咧，我係發覺我係一個好保守嘅人嚟嘅。原來我個心係極度抗拒整容呢一樣嘢咯。即係我覺得我哋個樣貌係上帝賜俾我哋嘅，我哋係應該要尊重上帝俾我哋個樣，即係除非你係遇到意外，你塊面好似張人咁俾人燒窿咗，或者可能你有兔唇啊，其他咬合嘅問題影響你嘅日常生活咧。如果唔係，我哋係唔應該去改變個樣貌嘅。即係呢方面我係好保守，我係接受唔到點解個樣會變咗第二個人咧咁樣。即係你樣衰咪樣衰咯，咁你樣衰，我寧願天然地樣衰都好過我整容咁靚啊。同埋打煲托沙打好多唔同嗰啲嘢咧，可能你而家打完之後你真係會靚咗嘅，但可能若干年之後你塊面會硬咗，翻唔到轉頭嘅。即係而家有幾個嗰啲啦，我就覺得我好抗拒整容呢一樣嘢咯，所以我係反對整容嘅。如果有任何無能容技資料想白，可以去 Facebook 搜尋慕容公子，第二個笑到好柒嗰個就係無能容爆料網啦，直接寄信息嚟就可以。拜拜啦各位。唉，一係唔睇，唔係啊，我都想唔睇啊，但係佢跌得好誇張喎。